好啦，大家好啊！咁啊，歡迎收聽運動與情緒健康協會嘅呢一集啦。咁呢一集就係講我哋睇到嗰個不停講噶啦，大家都失業率問題升到話上升到3.9，係啦。咁啊，咁樣面對失業問題，其實大家可能諗翻起細個大家用錢係點樣用嘅呢？其實可能好少嘅嘢已經係好開心啦。但係調翻轉相對啦，一樣係可能人大個咗就負擔就大咗啦，或者各式各樣嘅問題啦，係咪？咁應該點樣面對呢？假設依家大家係失業嘅，OK，咁可能係都係揾緊工啦，都係嗰句啦，正常保持做運動規律習慣。你失咗業，即係代表你有時間啦，你有時間揾工，咁你唔會24小時都揾工噶嘛，咁你就要開始要規管翻自己時間啦，即係劃分可能朝頭早9點鐘要 send CV 出去揾工嘅，跟住之後咁你 send CV 1個鐘 send 好多份噶啦，當係或者你9點鐘嘥少少時間再仔細咁去到執靚啲自己 CV 啦。跟住之後呢，去到10點半啦，可唔可以個半鐘？咁你可能10點半到11點，無論如何都要去做少少運動。咩意思呢？即係可能落街跑個圈、跑個步，做下掌上壓，做下1-2下嘅引體上升。再唔係跑步腳痛嘅，落去泳池游水。OK， 冇錢游水嘅唔緊要，做下啲捲腹喺屋企做嘅，一定要加呢啲節奏落去，保持翻嗰個呼吸暢通嘅。因為你要有氧，吸大啖啲氣，呼翻多啲，係啦。希望透過呢啲咁嘅方法去到令到自己開始人哋又係啦，身體見石嘅，散發出嚟係正能量、正氣嘅，俾人哋感覺精神嘅，執翻靚自己儀容，令到自己點樣啦？去令到自己嘅面試嘅感覺俾人良好咗，令到自己係增加咗自己 interview 成功嘅機會。要靠少少習慣，遠離負能量，少啲睇討論區，唔使理咩失業率問題 ，focus 翻喺自己度，多啲合埋眼，再唔係唔做運動嘅合埋眼，我要靜坐15分鐘，眯埋眼諗下點解？俾埋靜坐就唔使諗嘅，係啦，跟住靜坐完之後，可能加入翻少少正面嘅資訊落去，例如就話我係得嘅，未來係有前景啦，相信係美好啦，或者我係好有能力係可能 interview 到下一份工啦，或者我係嚟緊我可以做到運動嘅，我仲要好有能力嘅，呢啲咁嘅正面嘅語句加咗落去 ，OK， 呢啲係我哋可以做嘅，嘥半個鐘到嘅。咁啊，希望大家係幫到大家呢啲資訊啦。好，咁去到財政方面啦，咁可能就真係要面對失業嘅問題，即係冇收入啦。咁我哋諗翻起細個，我哋都係冇收入，咁點解我哋都會開心呢？係咪？點解呢？係啦，點解呢？係因為有朋友，係因為冇負擔。點解會開心呢？細個我哋冇錢㗎，我哋細個都冇收入㗎，因為屋企人養啊嘛，係咪？但係屋企人都唔會俾幾千蚊你啊嘛，係咪？咁點解我哋一樣開心啊？即係其實可能我哋從中，我哋揾翻自己開心嘅細節，其實喺邊度？可能原來有時間喎，原來自己整嘢食嘅，慳下啲出邊食嘅費用啦。或者其實我細個講緊好耐之前啊，我細個呢喺71度買一個4洲杯麵，嗰陣時依家冇咗㗎啦，都係4蚊雞，跟住就要加辣油加麻油落去，哇！嗰陣時已經好開心㗎啦，思樂冰啊嗰啲啦，咁好啦，依家貴咗啦，係咪？咁就要用方法去到從中慳錢之餘，自己揾翻個樂趣。pick up 翻自己個生活節奏同埋人生呢一樣嘢先係比較精要嘅。咁唔係叫大家食杯麵啦，係咪？
或者你麵包嘅，可能你自己加啲醬落去咯，係啦，即係希望自己整得好食啲啦，或者從中可能每日買嘅麵包唔同，呢啲可能即係要揾翻自己嗰個有乜嘢令到你開心嘅節奏，而唔係擔心話揾唔到工，揾唔到工你慳錢，相信係可以即係就要節衣縮食係其中一個方法嚟㗎嘛，係咪？但係你從中亦都可以揾到樂趣，睇多啲書，唔用錢嘅生活，落街嘅、睇海嘅、行海、靜嘅，係啦。你擔心嘅做掌上壓，一定要靠呢啲咁樣嘅行動，或者出嚟做 gym， 或者出嚟做運動，加入我哋個會，我哋個機構，希望識到更加好嘅人，分享一啲正嘅信息能量，傳染翻俾你。咁呢就希望你建立到一個好嘅社交咯，良好社交，分分鐘一樣會有啲好嘅人提供一啲好嘅渠道，或者係提供一啲好嘅工作機會係俾大家。咁點樣可以令到自己有一個好嘅工作機會，係人哋覺得你得，你先至會提供到俾大家噶嘛？係咪？唔係話你慘，你唔得就會提供到俾你。咁有啲咩可以令到你自己得啊？就係做運動，保持正面，俾人嘅感覺有信心啦。開始咁就得噶啦。最緊要係乜嘢啊？唔好睇咁多嗰啲討論區，唔好睇咁多負面新聞。咁雖然負面新聞係不停有啦，依家香港資訊太過快啦，下一秒都已經係可能第二樣嘢啦，已經係 run 緊，即係或者講緊討論緊下一樣嘢，好快啊，盡量遠離。focus 翻喺自己嗰度，係啦，或者睇我哋嗰個睇下我哋啲 page 啦。雖然我哋都係啱啱開始，咁我哋人手都比較短缺啦，都係我係負責人啦，我都係自己搞晒嘅全部嘢。咁希望少咁可以共同咧同大家一齊咁樣成長啦，一齊咁樣走落去啦，係啦。咁希望呢啲資訊可以幫到你啦。咁你睇到我哋個會，咁希望我嚟緊11月又有活動搞，12月有活動搞，大家可以出席，係啦。希望 join 多啲工作坊，我哋啲工作坊係唔使錢嘅，好多都就算要錢都一定係非常之優惠嘅價錢，係大家負擔到嘅。不過失業或者冇收入嘅唔緊要，失業冇收入嘅就join啲免費嘅。係啦，join啲免費嘅工作坊咯，係啦，咁冇所謂噶，同埋希望咧失業或者出嚟幫手做下義工，都對你有幫助，對大家都有幫助嘅，對我哋個會又有幫助，對你自己原來你肯出力嘅都一樣開始啦，係啊，唔同咗啦，幫人啦，可能都對你有啟發，對大家都有啟發，以生命係改變，傳染俾下一個生命咧，就做運動，正向能量，正面嘅，希望個社會就會全部都係一個好嘅信息落去，咁會大家都會好啲，就唔係一路都負面落去，咁全死啦！呢度又地鐵又可能又搭個 lift， 最新嘅搭個 lift 都好似有3個人就有爭拗啦，最新嘅。直頭係有個係 BB 嘅爸爸嚟，同埋兩個年長啲嘅朋友都可以搭架 lift 就有爭拗啦。呢啲全部都即係搭地鐵都係成日㗎啦，睇到就呢個又點樣啦？即係就鬧交啦，係咪？咁做運動，你除咗開始有 build up 咗啲肌肉，咁你咪知道即係會減少咗呢啲咯，係咪？身形健碩啲，可能人哋都唔會點樣同你嘈嘅，係咪？希望呢啲外在嘅令到身體健康嘅嘢，人哋都感受得到啦。即係你同埋我哋做運動，情緒好好多㗎 ，EQ 好啲嘅，即係冇咁易發脾氣啊。其實點解咧？哇，大佬你啱啱跑完步，你點會發脾氣啊？你要呼吸緊嘛？係咪？即係
已經鋸晒㗎啦，個人已經，咁你仲點會有咁多個心即係唔舒服咧？未發泄出嚟，特別打拳啦，因為我哋機構可能我未搞嘅，不過都有2個嘅拳館嘅開拳館嘅朋友都話即係如果有興趣可以同佢哋合辦一啲拳擊嘅計劃。咁最好係乜嘢？最好嘅發泄男仔，甚至乎女仔啦。最好發泄都係打人咯，咁唔係叫你不停打人噶嘛，人哋都會打返你啊嘛，咁又要學識保護自己啦，要防守啦，咁呢啲都係一個好好嘅 training。我哋打拳或者呢啲競爭呢，我哋希望呢就唔係為咗贏啦，亦都唔係為咗即係唔係為咗競爭去到贏第一步，係其實可能係俾自己一個 training 啦，可能呢個心態再平常啲，壓力又減，冇咗嗰啲比賽嘅壓力啦。咁再平常啲咯，玩咯去，我哋輕鬆玩呢啲咁嘅工作坊，咁就會令到大家好啲啦，係咪先？又可以保護到人啊，即係可能跌親啊，你啲 muscle 可以保護到大家，可能自己骨骼神經啊，或者韌帶啊，你有肌肉就可以有啲乜嘢意外，可能 protect到大家，咁啊減少啲受傷嘅風險啦，呢啲都係非常之好啦，啱唔啱先？咁所以呢，我哋失業啊，我哋第一件事一定係唔係除咗 send CV 話不停揾工之外啦，希望做運動唔使錢，運動場免費水飲，做完運動去運動場，減少疾病啊！你唔做運動，一陣間你病咗又冇收入，仲衰。跟住病啦，情緒差啦，又差啦，身體又差，咁一路連帶落去，咁所以第一件事我哋要做啲乜嘢啊？就係做運動啦，係咪先？咁希望呢啲咁樣嘅嘢呢，就幫得到大家資訊啦。咁今集係去到呢度先，係啦，多謝大家收聽。